歡迎嚟到 Mateys Play， 我哋一齊 play 一 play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布魯可 TV 版嘅初號機，個盒真係好大啊，比 RG 嘅初號機仲加要大。盒嘅側面同背面都印有實物圖。我哋一齊打開呢盒 EVA， 睇下裏邊有啲咩啦。一共有19包零件，一張閃卡同一本厚厚嘅說明書。你以為 pack 好一包包係幫你分好晒順序？答案係冇嘅，咁多包零件仲要自己慢慢分 A、B、C、D、E、F， 都花唔少時間㗎。砌好嘅初號機係咁嘅，有高震動粒子刀、手槍、突擊步槍、洋電子炮、本體、TV 版嘅驅速器運輸地台。第一次砌布魯可，有好有唔好。好嘅方面，大部分嘅零件已經上咗色，唔使自己貼貼紙。例如手臂上面嘅字、身上面嘅紫色，以及肩甲嘅燒光黑等等。綠色嘅部分對 UV 燈有反應。有後備角，價錢平，我用咗139蚊人仔就買到啦。唔好嘅方面，零件同零件之間嘅組合度冇 band 帶咁順滑，有啲位置仲要大力先砌得入，而有啲位又好易甩，例如胸甲嘅呢兩塊，我就索性黐死佢啦。手臂因為肩甲擋住，唔可以垂直360度咁轉，只可以有 Y 字形咁高舉。何？大腿抬高90度，小腿屈曲90度，腳趾可以屈曲，腳掌左右冇可動。大腿如果硬轉360度，只可以咁轉。左右開約170度，腰向前彎得比較多，向後就彎唔到。嘴巴可以打開，頭頂蓋好易甩。外觀方面，我攞返 Bandai 1997年出嘅 HGLM TV 版嘅初號機嚟對比。舊版嘅腰比較細，大部分嘅零件都係左右盒，但去到而家呢個年代，布魯可嘅都有左右盒嘅零件，好似大腿、手臂，仲見到明顯嘅分母線。磁帶電纜嘅比例偏大，舊 EVA 雙手抬高嗰陣，手掌可以合埋一齊，而布魯可嘅就唔得，運輸驅速器嘅位置唔係好啱。說明書方面，布魯可嘅雖然比較厚，但係內容只有模型嘅組合，而 Bandai 嘅雖然比較薄，但係佢有 EVA 嘅設定集，內容比較豐富。以上就係我對布魯可 EVA 初號機嘅評價啦。總結嚟講，以呢個價錢對得上呢個質素，加上而家冇乜廠出返 TV 版嘅初號機，如果你係中意 TV 版初號機嘅話，呢隻係可以入手嘅。大家仲有咩想知嘅或者想一齊討論嘅，歡迎喺下邊留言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 撳埋個訂閱掣，同埋分享俾想買呢隻玩具嘅朋友仔睇下啦。下次見。